歡迎收睇 Low Food Pantry 啊！今日嚟到我哋哥本哈根行程嘅第3日，咁一早咧我哋就嚟到 City Hall 度要交我哋一啲嘅文件嘅，因為我哋結婚嗰一日咧就太忙啦，所以我哋要提前咧將我哋 passport 交過去俾佢 check 咗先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成 City Hall 其實幾靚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喺 City Hall 旁邊已經係哥本哈根最大嘅商店街史楚格街，咁呢度都有好多哥本哈根卡包埋嘅景點嘅，咁我哋就嚟咗呢個 Museum of Illusion， 裏邊有好多光學啊、心理學等等嘅範例可以睇到啦，咁我哋都覺得幾得意嘅，咁同埋咧就有啲位我哋都覺得幾啱打卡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咁都幾多人下嘅。我哋去嗰陣時，即係應該都係遊客啦，睇得出係。咁入面有啲位都係幾靚嘅，咁同埋咧佢入面有個旋轉嘅橋咧，就好似以前科學館有個展品咁樣，都係旋轉嘅橋咁樣，一都好玩啊！好玩咩？One hour later， 行完Museum咧，咁我哋翻City Hall 嗰頭咧，就諗住食個熱狗先啊！我哋就喺呢間喺市政廳門口嘅熱狗鋪頭買咗個佢 No.1 排名嘅 Roasted Hot Dog， 佢係35蚊嘅。咁佢市政廳門口有2間嘅，所以我哋2間都試咗左邊呢間先。啲熱狗真係會食到一地都係啊，跟住引晒啲白鴿過嚟係咁啄我哋啲麵包碎。咁我哋跟住呢，就試另一間面對住市政廳嗰間啦。咁呢間呢，我哋同樣都係揀翻 Ristek 嘅。咁呢，我哋覺得其實呢間個配料好似少啲，嗰邊有好多炸洋葱呢，就好食啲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國王新廣場啦。咁呢個位其實同著名嘅景點新港呢好近嘅，行2步就到。哇，好靚啊！影相都好靚啊！新港可以話係哥本哈根最出名嘅景點啊，無論磁石貼定好多手信都影到呢啲五顏六色嘅屋仔。咁其實呢，佢係17世紀已經有嘅運河區，咁本身就係做啲商貿啊、漁船嘅啦。其實而家呢條街已經開咗好多酒吧可以俾人去 hea 下，或者有啲小食店都可以坐喺度食下，咁就望到晒成個港區好靚嘅景觀。係啊，同埋呢度曾經亦都係安徒生嘅故居啊，真係一定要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喺新港附近咧行去一間 museum 叫 Macquarie Museum 啊。咁係一個現代藝術博物館嚟嘅，主要去睇咧，我哋係睇 Banksy 嘅一啲作品嘅。咁 Banksy 係一個 street artist 啦，即係佢專做一啲街頭藝術嘅嘢。咁入面都擺設咗一啲佢本身喺條街可能畫過啲畫，佢成埲牆或者可能成個廁所、成個門咁拆咗落嚟嘅作品嘅。One hour later，行完博物館之後，咁啱落緊細細雨，我哋翻去新港呢，就坐低避下雨，順便 hea 下欣賞風景。咁我哋就嗌咗2杯啤酒同埋1份薯條。咁我哋覺得就算係啲遊客區呢，啲薯條都幾好食喎。好食啊！真係嚟到歐洲，大家一定要食薯條。One hour later， 跟住我哋就搭地鐵呢，去咗 Gamo Strand， 即係應該係嗰啲遊船可上車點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哥本哈根係一個好多運河嘅城市，咁所以呢，當然要做啲好遊客嘅 boat trip 啦。咁我哋哥本哈根係包埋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免費咁玩到啦。咁上船之後呢，佢就會喺個城市嘅運河度兜一個圈啦。咁沿途呢，就會經過唔同嘅皇宮啊、教堂啊。咁我哋仲咁啱見到衛兵交接。遊船河嘅過程咧，仲經過好多座橋啊，因為咧佢哋設計啊同埋年份都好唔同啦。其實啲橋咧係好矮，真係佢要喺條橋嘅正中間通過，高少少都撞到頭。同埋好窄啊，即係架船嗰個駕駛技術好好咯，即係幾乎呢個橋嗰兩邊係貼住個船身啦已經。同埋成個 trip 咧，全程都係有真人嘅導賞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區好似住宅區咁樣啦，跟住聽完導賞先知原來係由舊船塢翻新嘅，所以呢度一間屋就係以前嗰啲船廠啊、倉庫咁樣活化而成，好超啊！如果住喺度。So over here on your right hand side you have a black submarine. That's the submarine called the Seal. And it was used in the... If you'd like to see her from her good side, I would recommend you to go up here where you can get a closer look at a mermaid from her prettier side. 2 hours later， 遊完船河咧，我哋就搭 metro
去到 Nieuwpoort 呢個站，咁我哋落咗車之後行幾分鐘咧，就會去到另一個城堡啦，就係 Rosenborg Slot 啦。咁呢個城堡咧就係丹麥皇室以前嘅城堡啦。咁佢個成個 style 同我哋之前去嘅都唔同，因為佢係文藝復興嘅紅磚式建築嚟嘅，而家就改建咗去到博物館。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原來衛兵交接咧都係由呢度一路步操去到 Christiansborg，定係調翻轉，咁喺兩個城堡之間交錯嘅。咁成個城堡裏邊嘅 style 咧，都同上一集我哋提及嘅城堡都好唔同啊！包括連個廁所咧都係好懷舊嘅磚同埋馬桶啦。咁裏邊亦都有好多畫咧，應該係嗰啲皇室成員嘅。咁成個風格咧就再懷舊復古啲。係啊，同埋呢個城堡感覺上就暗啲咯，可能係個採光麻麻，即係同埋佢而家都係仲係舊嘅狀態。我哋上一集去嗰個Christiansborg 嗰個城堡，其實就係新淨好多。即係已經翻新咗，或者可能佢因為而家仲有用途啊，咁所以就光猛好多嘅，比起呢個城堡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行完城堡同埋花園呢，其實我哋哥本哈根卡仲包埋可以落去地下室嘅。地下室就係 Royal Treasury， 咁裏邊就有唔同嘅皇家珍寶啊，包括係好豪華嘅好多雕花嘅劍啊、皇冠啊、一啲珠寶首飾咁樣，全部都好閃。係啲皇冠你可以見到佢有好多寶石咯，即係唔知係各類型嘅寶石啦，定係鑽石，總之就係閃閃靈發晒光咁樣。地下室出嚟之後，發覺原來皇宮側邊仲有個更加大嘅後花園嘅。佢成個花園呢，就種到好似迷宮咁樣，而且都有修剪，保養都幾好嘅。咁我就好中意佢啲樹咧，全部修剪到齊齊輯，變咗一個正方形嘅 cube 啊！同埋喺呢度呢，就養咗好多鴨啊，係嘛？應該係鴨嚟嘅。咁佢哋就會喺個草地度不停咁樣瞓覺，同埋奔跑，同埋食嘢。1 hour later. 喺 Rosenborg 一路沿住條路行咧，咁我哋就去咗下一個都係哥本哈根卡包嘅景點 Icono 啦。咁佢裏邊咧就比較現代啦，亦都係啲有個名我自己覺得。咁佢裏邊就有好多唔同嘅打卡點，咁佢所有嘢都係為咗打卡而設嘅，我覺得好繽紛，好靚。係啊，都係一啲光影嘅展覽咯。佢有啲展館其實都幾似 TeamLab 嘅，咁都值得嚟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繼續行落去呢，就係下一個景點圓塔啦。咁佢成個感覺都好中世紀啊。咁不過呢，因為佢唔包埋喺哥本哈根卡裏邊，咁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啦。咁我哋就純粹喺度欣賞下呢個新舊交融嘅商店街。咁側邊都有好多好靚嘅古建築。1 hour later. 最後咧，我哋行翻去史初格街就有健力士博物館啦。咁佢裏邊咧就展示咗唔同健力士世界紀錄嘅一啲雕像啦，或者一啲展品。咁佢因為係哥本哈根卡包埋，咁我哋覺得行開條街嘅時候咧，大家經過都值得入去行下睇下嘅。係啦，咁同埋佢會包埋另外仲有個展館，應該係一啲恐怖嘢嚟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冇入到去啦。Day 4. 好啦，去到第4日呢，咁我哋就喺我哋酒店呢，就慢慢行路行去呢，睇美人魚銅像嗰個位啊。咁其實呢個位嚟我哋酒店呢，行大概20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去到美人魚呢個地方，我哋就發現有超多遊客啊。其實美人魚隔離呢，已經有另一個古蹟景點啊。喺地圖上面睇佢成個五角星嘅形狀，其實係一個古炮台嚟嘅，一個堡壘咯。哦，堡壘係啦。咁佢裏邊咧有好多色彩繽紛嘅屋仔，我哋覺得好啱影相。加埋天氣咧，咁好咧，影出嚟真係好靚。同埋佢仲有一個風車，影出嚟好似荷蘭嘅感覺。係啊，勁似荷蘭呢個位，值得過嚟打卡影相。 1 hour later. 咁行完個堡壘咧，向出邊繼續行咧，就去到呢個 Museum of Danish Resistance 啦。咁佢就係講二戰期間俾納粹統治下嘅丹麥係點樣嘅情況。咁佢裏邊咧都有唔同嘅互動小遊戲俾你試下當時啲人點樣解密啊，或者係做啲情報工作。而旁邊仲有另一個咧，我哋都覺得幾靚嘅 church， 唔知佢係咩風格啦。不過佢有啲石嘅紋理啦，外牆係啲石仔，咁我哋都覺得幾靚，值得行下。1 hour later. 咁之後我哋喺外面咧就買咗個熱狗食啊！咁喺丹麥咧呢一款熱狗都好出名嘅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我哋就嚟到真係有丹麥皇室住緊嘅皇宮阿瑪連伯啦。咁啱我哋仲撞正衛兵交接步操嘅時間，可以睇埋表演。同埋呢個時間咧，勁多人啊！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成個廣場圍滿咗人，係超級多人。即係大家如果對呢步操冇興趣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趁呢段時間咧，即刻去行周圍嘅皇宮同埋博物館啊！嗰個時間應該係最少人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博物館就睇到呢個皇宮內部裝修就現代好多，裏邊咧全部都係純白啦、簡約裝修，同我哋之前睇其他古城堡嘅豪華裝飾感覺就好唔同啦。呢個就好北歐簡約風啦。行完城堡嘅紀念品店咧，我哋仲見到好多閃靈靈有珠寶嘅蛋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喺城堡一路向內街咁樣行，就見到呢個圓頂形嘅教堂啦。係咪皇家教堂嚟㗎？好似係。入到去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圓拱形嘅一個天花板，跟住上面咧就有好多壁畫，好靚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行完教堂咧，同一條街繼續行落去咧，就有醫學博物館啦。咁佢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標本展品啦。咁入面仲有個 lecture hall 咧，其實就係以前醫科生去上堂嘅地方嚟嘅。1 hour later. 咁再行過隔離咧，就係另一個 museum 啦 ，Design Museum 啊。咁咧入面咧主要係展覽翻咧北歐嘅一啲設計啊，即係無論係衣服啦，去到係一啲家品嘅設計咧，都喺呢度有咗展覽嘅。裏邊都好多 design 咧，好似名牌啊，或者係啲復古嘅設計。咁個博物館嘅中間咧就係一個花園嚟嘅，咁大家可以出嚟咧影下相啊，都 OK 嘅。1 hour later. 之後我哋搭咗車就去哥本哈根大學嘅植物園啦。咁佢裏邊咧其實由開放式啊，去到溫室，唔同嘅植物都有。咁我哋覺得最深刻其實係溫室裏邊啲植物。係啦，咁咁啱我哋撞正佢中間最大嗰個圓拱形溫室咧就裝修啊，咁所以望落個外觀就唔係咁靚嘅。咁佢當中入面仲有個蝴蝶屋啊，咁入面咧係有好多蝴蝶啊，而且啲蝴蝶係可以好自由咁飛嚟飛去嘅，喺你側邊度飛過。咁入面當中有啲好大隻嘅蝴蝶啊，咁如果你好驚蝴蝶咧，入到去應該會嚇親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行埋隔離嘅 Museum of Natural History 啦。咁入面其實主要係介紹一啲嘅自然科學嘅歷史發展啊。入面有好多唔同動植物嘅標本，咁亦都有啲係可能係全球最大嘅鳥類嘅標本啦，等等嘅。同埋呢度嘅建築風格咧都好神秘啊，好有哈利波特嗰種黑暗風。1 hour later. 夜晚我哋就 book 咗間中餐館啊，不過仲係太早，我哋喺附近咧發覺都有啲人工湖可以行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我哋今晚咧就 book 咗一間中菜叫 H Table 啊，咁即係河記啦。咁佢係食川菜嘅，咁入到去咧其實個裝修就好簡潔啦。咁我哋見到咧都有啲外國人會食嘅。咁佢個價錢其實大家見到其實都唔算特別貴嘅，即係可能百零蚊一個小菜。我哋食落就覺得個質素都幾好啊，譬如炸雞翼嗰個雞翼嘅質素唔錯啦，跟住佢仲配咗佢獨家嘅辣椒醬。咁佢個辣椒醬咧，可能係外國人就會覺得佢太辣都唔定嘅。咁我哋仲嗌咗個京葱炒牛肉嘅，咁個炒牛肉嘅質素都幾好，因為可能係當地嘅牛肉質素啦。另外我哋仲最後嗌咗一碟咕嚕肉嘅，咁個咕嚕肉嗰個質素你覺得點咧？其實都好腍，同埋我覺得係成所有菜式咧，佢用料好靚，同埋新鮮整起，真係完全唔同啊！ 2 hours later. 之後咧就同大家食完飯行下超市啦。咁因為我哋覺得喺丹麥嘅物價咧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，即係你買啲新鮮食材其實都係10零20蚊啊。跟住啲急凍嘢其實都好平。咁如果你酒店有微波爐，甚至有個 pantry 仔自己煮嘢食咧，其實分分鐘喺香港惠康百佳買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。係啊，咁我哋住嗰頭附近咧有間挪威嘅平價超市，好似叫 Rema 係嘛？係 Rema 唔知幾多錢。係啦，咁佢個價錢其實同香港都差唔多，我覺得，甚至乎可能平啲添，有啲嘅產品。我覺得係農產品啦、乳製品啊，或者啲乳酪嗰啲都好抵食。The next day. 第二日咧就係我哋結婚大日子啦，然之後就交換戒指，最後咧就喺結婚證書上面咧簽上大家嘅名嘅。
我哋今次嘅婚禮咧都 book 咗一個攝影師啊，咁佢係哥本哈根當地嘅華人嚟嘅，佢叫 Rene 啊。咁喺網上睇完佢嘅 portfolio 之後咧，就覺得佢影相 style 咧都幾符合我哋嘅，咁所以就揾咗佢啦。Rene 咧除咗影婚禮之外咧，仲有影一啲人像相嘅。而我哋今次成個拍攝行程咧，首先就係 City Hall 啦，之後就過去咧 Gamo Strand 啦，然之後就去到國王新廣場，最後去到新港嘅。咁 Rene 咧都好好啊，佢會細心咁指導我哋究竟要企喺邊啦，個動作表情係點樣，就算你唔識影相都好咧，都可以影得好好睇嘅。咁我哋今次就揀咗6500丹麥克朗最貴嗰個 package 啦。咁如果大家過到嚟丹麥都想揾個攝影師嘅話，都可以揾 Rene。